Hello， 小寶貝，我係 Julia 伴讀媽媽。今晚我想同你分享一個收埋響心裏面嘅小秘密。你知唔知道，我哋每個人心裏面其實都有一部神奇收音機㗎。喺我哋講故事之前，一齊嚟做個深呼吸，吸氣。想像你吸入咗一陣好清爽嘅微風，呼氣，將今日所有心煩意亂嘅聲音都慢慢咁吹走。有時我哋會覺得心入面好嘈，好似呢部收音機收唔清楚信號咁，發出吱吱喳喳嘅聲音。呢啲聲音可能係因為今日輸咗比賽唔開心，又或者可能同朋友仔嘈交，嘈咗兩句覺得好心煩。你會覺得好攰，好想叫呢啲聲音停落嚟。呢啲就係我哋心裏面嘅情緒雜音啦。呢個時候，伴讀媽媽 Julia 會教你轉動心裏面有一個金色嘅會轉嘅按鈕。我哋慢慢咁轉，慢慢咁調。當我哋諗起媽媽嘅擁抱，或者諗起一件令我好感恩嘅小事，收音機嘅聲就會變俾你聽㗎喇。你聽下。吱吱嘅聲冇咗啦，取而代之係好溫柔、好平靜、充滿愛嘅音樂。呢個就係你最健康、最平安嘅心靈頻率。當你學識咗調校呢部收音機，你就會發現，原來自己就係最強大嘅頻率大師。呢啲好聽嘅音樂會變成兩道金色嘅光，守護嘅光環，保護住你嘅夢境。無論出面幾嘈，只要你識得返去呢個愛嘅頻道，你嘅身體就會啟動最強嘅療癒機制，令你一覺醒過嚟，充滿晒力量。小寶貝，依家將你部收音機定格響最舒服嘅頻道。我係 Julia 伴讀媽媽，帶住粉紅同埋金色嘅光，願你最美妙嘅頻率中入夢。晚安。